多謝嘉賓嚟臨啦，同埋咧各位同學們啦支持呢個今日呢個感恩會咁咧有人問我，佢話你幾時認識福音粵曲㗎咁？又點樣用福音粵曲嚟做你嘅侍奉咧咁咧，首先我介紹自己啦嚇，我就係鑽石山浸信會嘅會友，又係第一屆旗兵嘅同學。咁啊好感謝神啦，俾我有唱福音粵曲嘅恩賜啦嚇。但係我講嘢就唔叻嘅，唔中意講嘢嘅，自細都，所以咧大個咗咧都唔係咁識講嘢。感謝神俾我嘅恩賜就係唱歌。咁樣咧就點樣認識福音粵曲嘅咧？咁喺94年咧，我自己教會咧請報道隊翻報道粵曲報道隊嚟我哋教會開咗個粵曲報道會，咁樣咧就喺嗰陣時認識福音粵曲嘅。咁樣喺嗰陣時咧，我就買咗4盒嗰啲卡式帶啦，係福音粵曲嘅。咁啊擺咗屋企，咁啊到99年有一日咧，就喺公園咧聽到人喺度唱粵曲喎，咁啊吸引咗我埋去聽啦，咁即係好奇妙。咁啊喺度聽嗰時咧，突然間我就諗起屋企有4盒福音粵曲帶喎，係擺咗5年都未唱過嘅。咁樣跟住咧又有個感動喎，如果我喺公園唱福音粵曲吸引人聽，咁啊有機會傳福音咯咁樣，就咁嘅有咁嘅意念出咗嚟。咁啊由嗰陣時開始咧，我就好努力咁樣攞嗰4餅粵曲帶嚟到學唱福音粵曲啦。咁啊好感謝神啦帶領啦嚇，咁我就好快學識咗啦。咁啊第一個福音粵曲組咧，就我自己教會啦。咁嗰時係01年，咁02年咧第二個福音粵曲組咧就係視福盲人中心啊，咁嗰個係第二個，就去嗰度教有6個啦，有6個學生佬啦，係失明嘅，睇唔到嘢嘅，因為佢就靠摸字嘅，摸歌字嘅，咁樣，咁就喺嗰度都教咗好多年。咁神咧好感謝神咧，大使用呢個福音粵曲組啦嚇。咁我喺我旗兵咧係04年畢業啦，就04年12月畢業，就05年1月咧就參加嗰個使命團。咁參加使命團咧就要梗係做嘢啦，有使命去做嘢啦，係咪啊？咁樣咧就係嗰時先認識麥生嘅。咁麥生就帶隊，咁帶住我哋去探訪護老院啦。咁佢帶幾組人㗎喎，一個使命團就分咗幾組人去探訪㗎嘛。咁佢幾組都係佢帶去護老院嘅。咁有一日佢又問我，佢話點解其他組都冇人唱福音粵曲嘅咁嘅喎？佢話不如開組你教佢哋啦咁喎。咁喺06年咧就成立咗呢個福音粵曲組啦。咁就好感謝神啦。就08年咧就又成立一隊福音粵曲報道隊啦。
咁就去過，即係頭先都有上面睇啦嚇。咁咧去到港九唔同嘅教會，就去指領報道啦，又喺社區會堂咧開個福音粵曲報道會等等啦。咁啊神又帶領，即係神又好大使用呢個福音粵曲。咁啊到09年咧，咁啊又被有人邀請去到大埔敬拜會開粵曲組喎。邊個大埔粵曲組啊？請揮個手啊！咁啊跟住09年又同年啦，就咪又喺嗰個咩博愛潮語浸信會粵曲組啦。慈雲山嘅啊，揮揮手啦嚇！零幾年啊，01年啊，都唔記得啲日子啦。開枝散葉啊，太多啊你。咁樣咧又去到嗰個藍田啊嘛，藍田使命團咧，粵曲組啦。咁啊靠著神嘅帶領咧，咁就開咗呢幾個粵曲組啦嚇。咁你話神係咪使用呢個福音粵曲咧嚇？係。頭先連帶見證都係咁啦，係咪啊？就話福音粵曲咧就係傳揚神嘅愛啦，傳揚神嘅福音啦，係嘛？咁啊，我就冇啊連帶講嘢咁叻啦。好叻啊你！我就感謝神俾我唱歌咧，就叫做叻啦嚇。神使用你啊嘛！多謝感謝神嚇。咁樣咧，咁係啦。都唔係靠我叻嘅，係靠住主耶穌帶領嘅啫，神嘅恩典嚇。咁我就唔識講咁多嘢啦，我哋我所做嘅一切榮耀都歸翻俾我哋在天上嘅父神。你啊，好感謝主，真係係啊。唔好走住啊！係唔好走住，唔好走住。係啊，唔好走住啊！講得啱。係咯，所以有時咧，大家唔好睇小自己嚇。一個麗容咧，可以咧有咁多嘅即係開枝散葉嘅時候咧，我相信咧，神喺大家身上咧有唔同嘅恩賜同祝福喎。所以咧嗱，佢係一個好嘅見證，係嘛？見證神咧喺身上嘅作為。所以咧，你哋都係神嘅見證喎。所以你同隔離講，你都係神嘅見證。好，咁我哋不如一齊咧，我哋用一首歌，我哋感恩好嘛？感謝耶穌啊！好。